揾晒功課俾你上面聽。唔係喎，我又攞俾你，你又唔會扭佢啦。我肯定都會。你飲咩啊？你知我肯定唔會扭佢。食飲咩酒？輸其實阿攞出盡應該撲得到。跟住得錢攞翻飲啤酒。佢就係去縮啊！縮乜撚嘢？玩陣濕。你咯，勁啊嘛，因為我勁。我啱啱上完去翻轉頭鬧鳩我，嗌鳩我。俾人拋你。400米長100米輸人咗喎，屌你！唔使要話你翻頭。太唔撚努力啊！真係。真係快唔到力。呢個係咪 band 㗎？呢個唔係，唔係。搞佢啊嘛！呢個俾 Patrick 到紀念品啦。如果我話你唔好笑先得㗎，你唔衰啊你！唔會啊，最緊要開心。唔足㗎啦，我等啊 game 搞咁耐你都唔起腳，我就全速衝落地上。辛苦大家今年啊！你衝咗，但係佢唔會俾你㗎啦，佢唔俾你，我就知道佢唔會俾啊，我就靜靜雞係咁樣接教緊個教台嘅。呢啲練波都用唔到嘅呢啲，你真係冇諗過你哋啊！佢冇諗過。以為嗰個你有冇睇㗎？其實你有冇睇㗎？冇可能會有以為係啊！有冇以為佢喺度等下一場啊？點解有冇以為啊？冇以為啊！我就屌佢後撚個球證點樣貴啊！後撚個球證係咯，咁佢都吹冇咁聲。因為我唔知點解佢又要為啊！佢都要為啊！佢喺度同埋咧，頭先第一球咧，代龍嗰球咧，我覺得唔係。嗱，但今日我係越位嘅。哦，你跑緊啊嘛！跟住咧，嗰條咧，佢就即刻吹。咁佢就隔咗我3個越位。因為最需要係屌鳩佢，屌鳩佢，屌鳩佢真係幾撚多球啊！撲唔到街，冇計喎，佢都唔想唔入㗎。屌你！佢都唔想唔入啊！屌你射極都唔入。好，今日嘅 deadline。喂，兄弟們，聽住 ，listen，我哋啊 band 廁所 ，OK， 有得起。有新力軍啊！幾時？9月。有嘢，恭喜！你依家喺度揀緊 number 先。小訓練而家睇定嗰啲咩片啊，點樣扭波啊，點樣射波。唔撚都學埋 Jerry 啲嘢啦，睇乜撚嘢片啦，來踢啦。唔可以同 Jerry 嘅。我諗埋 Jerry 淨係得把口。我咗係勁少少。咩？我咧就首先點樣做呢啲，飲呢啲，你一切基礎係有一個嗰個 course 喺度啊嘛。你開波傳俾我打斜角。屌你呢一個大話，我唔知聽到幾多次啊！呢個講完之後，對面就聽到嚇到傻啦！之前有部電視啦，話識一下。呢個18號嗰啲擺嘅。
X 嗰下你見嗰啲人攤低咗咩？屌你！唔係啊，咁我以為你哋如果要踢走你一腳踢走，但係又傳俾我，我見咁温柔傳俾我，我以為你哋有排屌你！見到 Raymond 瞓撚埋喺度，你都繼續踢，仲要俾人哋鬧翻轉。俾對面屌啊嬲啊嘛，大佬啊！仲要路奔唔知幾十下，翻去飛鏟屌你！我都要落去即係對腳飛啊！屌你！我以為佢哋話呢啲唔踢我踢啦，咁樣屌仆街射但係 Raymond 都有好耐，踢咗陣之後以為佢翻身，結果仲追緊，兩個都收筋啊！而家係兩邊都出咗功嚟啦，屌你黐乸線！真係30分鐘都未有我俾你真玩咩嚟啊？你仲要有個中場休息俾你唞咗喎。大個好似有啲料到。幾次啊？因為啱見有一球咧，我哋個企撚就喺度圍，但係係冇越圍，差一球啊！我企撚就喺度，後兩我哋見到越咗幾個，咁都冇。我波係後場，我有睄到定洗嘴，跟住又繼續放兜心，屌你打公手！老師有兩步，老師有兩步。阿東要繼續努力成波啊！成咗幾球彈翻轉頭。今日零到，但係放空咗又有冇？我睇過又係仲細嘅。有前一些唔前係，前一些比完賽哇成身嚟啊嘛，咩去沖涼喎？嗰時候着衫。係啊啱啊，冇俾佢批佢一定要帶衫。我幫佢話佢，話緊你啊啲人。真係，講笑講笑，都係唔驚。我就唔會啦。精神啦，龍門點解你得唔得先？我撐多雲沙，我撐佢啊！我以為我追到，有我追嘢，我以為四個身，我望住一停，望住一停，但係佢真係睇到，佢一停嗰個咧，我屌仆街啊！我見佢上嚟，我見你衝咗兩步咁，係，我以為你追到，我真係以為追到我先唔到啊！你鬧啊嘛，好簡單，你直接鬧，你跑快啲嘛，咁咪得咯。喂，thank you啊，多謝。我咁鬼輸啊！我以為有啲咩？我以為有啲咩？我要咁靜，我以為講呢個咁鬼輸。飲緊。街得落，橙街得落。阿成飲咩？阿哥，如果你食，兩個可樂，一個雞得落橙味，咁就得外賣我買。仲有冇？阿鹹飲咩？嘅，有鋪咩㗎？我瞓覺啦，16鋪咩都瞓覺。冇嘢落街，冇嘢落街。係揾比賽啊！因為林美點解唔攞咗黃牌啊？林美點解唔攞波？諗唔到有呢啲咁嘅橋，知到人咁諗起屌咧就最後話咩賺到黃牌罰錢嘅又係我開槍。今年唔係好多，就係衝呢個張，就係你，但係你係點？星期五晚開始，星期五咁，星期五去咗，啊你唔使幫我嘅，星期五嗰星期四乜嘢？
即係
係抹花開啦，係聲嗰啲咁樣，跟住你就繼續，因為你今年都已經係係啊，即係已經好似有心一年得9場。即係係考咗嘅，即刻覺得我青年乜攞咧嗰啲都可以打嘅。我呢樣我全部點當然係啊，講每日。嗰陣時每日啱啱過，因為仲可以我身材35歲啊！你又玩，你好似有玩過啊？不過我覺得而家啲競技又可以有冇以前入唔到嘅繼續過？今季嗰啲關鍵啲咯。好勁喎！一定係要搓落去，而可以慢翻。係啊，一埋我就都冇得射咁啦。正常嚟講咧，應該係佢分兩步，係點都係 block 嘅，呢個 block 曬。因為攬一隻 base 嘅嘢，即係我已經係跟住之後佢以為我屌推起個推完嗰個屌喺嗰個位啊！阿基飛回嘅，不過我中意踢你下半場，其實真係我中意利物浦嘅，即係我自己觀感啫。阿超同阿菲尼斯，但菲尼斯兩種風格咯，今日睇到阿超同阿菲尼斯。都可以踢到，都可以踢到。佢咧係啊，即係阿超，因為佢走，佢周圍走我唔知佢跑邊度，就住你，係啊，佢唔會就住我嚟走。勁喎，你覺得啊？就住，咁我就好舒服啦。我話係可以淨係做中路。你個邊啊？你個咩啊？搭喎。下次開個試下。幫手打個仔。都係嘅，即係400點有3有勝，又有比賽咩啊？好似踢好個自己腳。要睇下有冇咩咯。大部要清清楚楚，都係有分嘅。上個禮拜我有㗎。
係啊，佢開波，但阿星就簡單啲，阿星就簡單啲啊。唔係啊，要講啊！佢唔係星期三，佢決定得好嗰啲喎。阿斌都穩陣，阿斌都穩陣，阿斌都穩陣啊！即係佢淨係開呢樣咯。其實今年啲人多咗。我以為有一西嗰頭，唔係一西嗰頭啊！佢叫我將上面個名改翻過嚟喎。跟住諗住攞，係咪阿成諗住攞？其實今年啲太仔都穩陣㗎，係啊，冇理由留啊！係啊，係冇問題。fans 幾好幾好啊！揾咗啊！阿租就難嗌啲，佢真係會突然間無啦啦嗌條最新嘅片。係啦，但係過頭就預咗佢滴漏㗎啦。fans 永遠就係阿租咧，永遠第一下咧，阿租咧好多刻就預咗佢過。第一下唔得，第一下永遠第一下 hit 咧一定要冇錯，預佢過，跟住喺後面補。反而我覺得咧上佢睇中堅嘅時候咯。你拍住阿毛嗰陣時啊，阿毛特好咯，阿毛佢得喎，阿毛今年佢得喎，阿毛今年場踢到塊面都白，其實真係咁搞㗎啦。阿毛佢死啊嘛，佢踢得好啊，你覺得啊？係啦，踢得好咪踢到死為止。下下都成個心破。係啊，你睇下，你踢得咁好，你踢到死啦！你有冇見過踢到啲眼珠一定係啊，踢緊。阿毛好撚晒。阿毛踢得好啊，有幾場係幾好啊，真係。阿毛，Jason，你都係我自己咁樣講嘅啫。咁講啦，其實你都可以叫佢哋多做啲。我嘅真3個身位點追嘅直線嚟㗎，大佬。嗰個都好大嘅啊，公道啲。嗰陣時都係有缺陷嘅，不過問題係佢都係。咁問題係我望到佢係合，咁佢打出嚟，我就係收波。屌你老味，佢打出嚟，屌！你俾鳩我！冇啦，唔係上年冇，今年唔知喎。上年要冇㗎。經驗學嘢。我冇聽到佢哋。上年、前年都有。多過你食飯啊！即係互相啦，我都想。唔係同埋你有陣時理解啊，你要搞嘅。好啊，情況咁出嚟又啱㗎啦。啲進攻做啊，唔係，其實做得幾好嘅。最尾做得幾好嘅。一上場，硬好似有啲跳啫，都冇啦。但係佢話呢個最正經係上場嗰度啲3波第一問。我應該懷疑你個波有冇越位？我球喂，佢個波有冇越位啊？我覺得我佢個波有冇越位啊？佢個波有冇越位啊？我諗好似唔係喎。可能爭少少。你吹咗先，吹咗先。佢就睇到佢其實咁都係有嘅，佢今年波喺金身嗰邊球星戰，係啊，可以打到運氣咁多，但係你係啊，其實好多時候都係俾人係少少。
嗰啲地方係應該檢測晒，啲嘢食啊食。阿成自己，佢哋話阿成自己。但今日我哋都3歲，有冇加呢個咩？你3歲講咩嘢？所以冇人嘅。我哋換出嚟嗰日，我就今日啦，一路啦，好地船。你話會唔會到啊嘛？你我哋換曬咁多人，跟住唔到就經理我精我哋但係威明去太嘅，佢踢左邊嚟嘅。今年佢都打。夜晚咪咩咯？都仲有好多鬼佬都。佢有樣好咧，係有某啲人咧係有啲嘢。其實佢肯俾。講真啦，如果佢肯俾波咧，佢肯俾波唔係假㗎，因為有陣時咧睇死咗。季初有啲人就驚嘅，之後咧季初已經冇啲都心人。一件為啲鬼佬都係。但係呢樣嘢咧，佢俾到波啊，俾到波咧，你好明。係啊，佢俾到你咧，佢選擇咯，佢自己地方爆到嘅。另外阿 Phil 就係可能幾大十最有錢嘅時候，另一個就係跟住我俾咗佢哋又食咗一個佢就一學到今年會係啦，跟住佢真係浪漫作，真係浪漫作咧，諗住踩住啦，踩邊皮啦，即係碌住入去，傳波咁盤啦，佢傳波咁樣傳落去，之後落踩。好啊，嗰陣時我已經諗住係去群到佢防守㗎啦。其實朱神今日唔使慳到咁多，要做翻啲你應該。首先每個人要自由嘅，拜咗。唔緊要，你點咪就係我經歷先，賺曬。因為我大家唔係有3場4係自己要食嘅，炒個球。我上嚟先㗎。炒個球咧，嗰個禮拜冇睇到我咧。唔係，咁問題係又講一次。你話3係點解咧？自己要出嚟諗清楚。你有冇諗過佢一開波掉低5000蚊先啊？我唔搞。佢計晒條數掉低5000蚊。都開電單車啦，有冇講？出嚟做咩啊？嚟啊，揾咩事啊？做呢個呢啲536睇翻。係啊，你每個球唔係今年受傷咗嘅。
問題係房草就唔正，你睇翻房草就唔正。跟住咧入計算入真係乜嘢啊？其實呢度有爭，所以真係開心波啊！即係禮拜三但係問題點知而家我就我命真係所以玩到靠咩？但係佢嗰個咩？知道你啱啱有一段時間錢收晒，係真係有落，下年就真係一撞落啲炸咯。咩啊？咩啊？咩啊？你有冇？選大家翻嚟嘅時候，我唔使去旅行，我應該 OK。我儲子彈留翻俾有歐人，所以我暑假應該唔會用咧。唔係，我覺得咧係連個文字收唔收翻我都少少錢。就話有機會成。但係以前可能你硬件又冇，咁所以佢話相多嘅地方啊，再去考慮緊，佢都算唔曬。咁前都未有。你有冇錢想你係全緊嘅時間，你要做好，你係要考你。大家都我大個考字啦，黑咗波啊！聽住先。我就大表大師啦。好，係啊，唔係都靠你，過嚟快快想走啊！我走，贏咗，入咗我嘅。好，再見，再見。好成咁話，你要叫我教你，你要叫我教你。兄弟們，公屬圍標。我會幫你出翻張卡㗎啦。先寄張卡俾佢。我會幫你出翻張卡㗎啦。過嚟買啲酒啊！過嚟，拜拜。可以嚟下年再見。食飯再見。去晒。呢件係邊個啊？下年啊，先食高啲俾你添啊！辛苦大家，辛苦啊！今年啊24係邊個啊？大佬你買收位啊！位啊！24。飲緊佢啦！屌你老味，自己件衫都唔 keep。好圍，你想點先？你真係你離晒譜㗎啦！佢諗住出啲換波衫。啊！你樣仔，尊重下我啊！尊重下我唔緊要，出啲成隊換波衫我嘅，全部都係咪咁啊？喂，喂，有冇人走啊？仲有炒落去啊！仲未飲再飲咧，你打俾我老婆，送我翻去。冇計啊！你飲唔到啊！我哋忍耐下啦，忍耐下啦。冇計啊！如果你而家飲啊，驚你個 BB 你出世一時啦。飲還等點啊！每日4個男人4個啤酒俾佢啊！哎呀，啤酒開奶粉，我唔使開奶粉啊，4個啤
啤酒啊！你係左邊冇事。